我會幫你。你仲記得我？唔怕，我會保護你。伊恩最怕麻煩，唔講嘢，唯都可以自己講落去。拉尼爾總係望住我，因為動物。倉平對自己好嚴格。艾維斯唔錯嘅朋友。允宇需要放鬆。同我一齊去行下。鍛煉仲未結束。晚上好。好夜啦，唔瞓。下晝啦，喐下啦。咪玩，要瞓啦。睡前伸展幫助睡眠，試試。秋天會憂鬱，唔明。着多件，唔好感冒。動物變少咗，陪你可以。我係冇假期嘅，放假鍛煉啦。嗯？咩事啊？換咗衫？就等我哋睇下可以行到幾遠啦。我刻薄，就我睇嚟，木有過之而無不及。會同刺猬稱兄道弟，係因為自己其實係刺猬性格啩。只要連同胃喺同一個空間，我就聽唔到其他聲啦。拉尼爾似乎睇唔明地圖，同佢出門時記得打開語音導航。艾維斯不愧係天才演員，做甜品嗰陣有專業嘅功架。姜同任何人都傾到下偈，但係又保持距離，令人睇唔透。生日快樂，姜！希望你嘅願望都可以實現。唔食午餐會影響到下午嘅工作。一齊食午餐嘛，就等你3分鐘。忙到唔記得食晚飯，一齊咯。瞓唔着咩？嚟杯 caramel macchiato。仲未忙完，幫下你啦。咖啡上嘅拉花，順手畫上去嘅。頭髮做乜又亂咗？過嚟，我幫你。你手上攞嘅甜品係為我準備嘅。呢個時間浴室應該好多人，唉，仲唔瞓？出晒黑眼圈啊！呢個季節唔係所有加拿大嘅城市都有楓葉。你唔係話想要我家鄉嘅紀念品咩？呢片楓葉送俾你。我唔擅長運動，滑雪或者係唯一嘅例外。一片銀白嘅景色，總令我諗起家鄉。一齊去試食甜品，算係約會？你話呢？假日都係不忙開店工作，當你啦。忙咗1個禮拜，搵時間出去行下啦。有咩事啊？有打扮，同平時有啲唔同。呢個風格嘅服裝意外地適合你。其實冇家具都冇關係，安靜就夠啦。耶！好期待之後嘅冒險啊！咦？覺得小青其實好健談嘅，得我咋？小倉嘅料理係世界第一 ，no 係宇宙第一，好食啊！晚安，喺你瞓着之前，我會一直陪喺你身邊嘅。係咁以打扮下，氣質就唔同晒啊！
就好似呢度啲人成日講，請多多指教。真係啊，唔好咁怕醜啦，間中都坦率啲嘛，學長。哥哥，如果我唔瞓到晏晝就咩都做唔到，下次再6點前叫醒我，我會喊噶。同電視劇一樣，頭腦聰明但係零生活力嘅大少爺，需唔需要俏秘書啊？執行長。每次聽艾維斯唱歌，我就會覺得神果然係公平嘅。生日快樂啊！允宇弟弟笑起嚟幾可愛喎，以後都要笑多啲啊！又到黑皮諾成熟嘅季節，今年女神都會繼續征服世上嘅愛酒人。冬天，冚住柔軟蓬鬆嘅羊毛被就可以瞓得好好啦。今日嘅預定，我諗要瞓覺，要午睡，仲要熟睡先得，好忙啊！再可愛啲求我嘅話，陪你出去都唔係唔得嘅。估唔到店長又幾識得揀衫噶喎。既然我翻咗嚟，就會好好照顧你嘅。雖然一開始覺得同學長有距離感，但係估唔到佢咁溫柔喎。李柏爾成日令人一額汗，不過係個值得信賴嘅手足。大叔嘅氣場無人能敵啊！拉尼爾其實係隻大貓，非常單純。同天使傾偈好有意思，原來我哋喺美國有共同朋友噶。硬係覺得允宇可以一眼望穿好多嘢。醫生，生日快樂！我唔知道你中意啲咩，所以我為你準備咗一台無鹽嘅健康料理啊！好夜啦，係咪要休息啦？唉，秋天到，感覺食慾大開啊！好想食栗子、松茸、秋刀魚、翅。今次滑雪比賽，我唔會放水噶啦。人潮就係錢潮，假日通常係最多人嘅時候。係唔係應該趁假日去遊山玩水呢？做咩事啊？係咪有嘢要同我講啊？唔理幾歲，仲係一樣中意詐嬌啊！喺飛船上邊做甜品好似好有意思喎，唔係咩？